嗱，各位街坊你哋好啊！嗱，最近有好多啲粉絲同埋街坊都話要揾親台嘅，我都唔知你哋係咪約賣嘅。嗱，近老夫子琴晚漏夜 cut 咗10條出嚟嘅，你睇下有5條就已經俾人哋掟走咗噶啦，依家就仲剩低5條喺度，睇下你哋有冇啱嘅。嗱，我哋依家一齊嚟睇下首貨係點樣嘅。嗱，其實嗰種濃郁嘅紫色，夾帶日鮮明嘅過渡色，整體顏色分佈都好均勻嘅。嗱，冇關子啦。嗱，因為呢5條咧有2個粉絲話要加做出嚟嘅，諗住送俾個女做畢業禮物嘅。嗱，我依家能做埋呢2隻起成品俾大家睇下效果究竟係點樣嘅。最後一道沙啦，拋完光出嚟啲效果仲靚啊，因為啲底裝比較硬淨啊嘛。睇下啲水頭全部收晒嚟嘅，我哋只需要將啲光緊全部拋出嚟就 O K 啦。大能過埋幾拋光，搞掂拋光。嗱，啲光緊都出咗嚟，成條爽牙都唔同晒嘅，成條爽牙睇起身好舒服嗰種感覺。要上手嘅話咧嚇，好顯膚色嘅，搞掂。哇！你睇下1-2條成品已經出咗嚟啦，幾靚麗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服務溫柔嘅紫色，夾帶住幾抹淡淡嘅果綠色，顏色清新淡雅。嗱，個底都係比較乾淨嘅，戴上手一定好顯膚色嗰隻嘅。嗱，我依家能同大家一齊出去睇下自然光，睇下嘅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！你睇，其實喺自然光下，佢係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失色嘅。你睇呢條係紫色會比較多啲嘅，你睇大半圈係紫嘅，同個淡淡嘅果綠色，好明顯一眼睇出嚟嘅。呢條睇自然光下咧，你睇呢條綠色比較多啲嘅，大半圈係果綠色嘅。因為啲廢料咧要睇你哋自己中意邊種。嗱，自然光我哋睇完啦，哇！真係好羨慕你哋個女啊，有一個更好嘅媽咪。嗱，好似呢種親彩嘅翡翠手鐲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做好多嘅。嗱，你睇我面前呢啲只不過係冰山一角嚟嘅啫。如果有睇啱或者中意嘅話咧，同老夫子單翻聲，我嚟幫你哋安排。